我記得咧嗰一次係要打埋4強嘅下晝，咁我就翻咗屋企瞓覺之後咧，個4強咧係完全冇力打咯，所以就咁就輸咗，最後得第3。咁因為第一年嘅成績都比預期中嘅好，咁我諗住乘勝追擊，睇下第2年會唔會可以有啲更高嘅名次，或者可能睇下有冇初運嘅冠軍。我而家跟住 Miss Law 啦，咁因為咧啱啱練波嘅時候咧，我哋係早走咗嘅。而家係10:41，我哋原本係去到11點嘅。Miss Law， 我哋而家去邊啊？我哋依家去睇籃球嘅學界。跟埋一齊上車。睇下我哋而家去邊？去九龍灣遊樂場，係嘅，要打街場。今日係小組賽嘅第3場，咁希望學生可以打得好啦，可以發揮到自己嘅所有嘢出嚟，然後出線。自己除咗係教體育之外，都有兼課嘅。咁除此之外，都要睇住一啲校隊嘅訓練。咁可能平時日常放學要照顧佢哋之外，或者可能自己都教之餘，可能佢哋帶隊嘅時候都要陪同佢哋去唔同嘅地方去比賽啦。一啲訓練營或者一啲額外一啲教俾佢哋嘅訓練，都會陪住佢哋去一齊去成長，一齊進步咯。我諗打波心態上最大嘅改變係想俾學生睇到其實佢哋潛力可以有幾大。即係你問我，我覺得自己打波本身天賦都唔算係個好高嘅運動員，但係即係都堅持咗10幾年。我諗對於我教嘅學生嚟講，希望佢哋都可以視為一個目標咯。如果你幾年前問我咧，衝擊初運嘅可能性咧，我覺得係攞到冠軍90%，因為嗰陣時大家都繼續有練習啦，同埋大家有夾開，甚至可能上年打嘅時候咧，可能都再高少少啦個 percentage， 因為有練初彈，即係真係咁喺度操波啦。咁但係今年咧，好明顯 feel 到喺練習上面啊，或者係同人對打上面咧，比之前係弱咗啦。因為始終大家都冇時間去再練，未必係講緊係體力上面冇嘅，而係可能個心力上面咧，即係可能太多嘢要處理啦。咁所以搞到可能放咗工之後都已經冇機會去好俾心機練習到啦。咁我哋就喺麗港城打第2次波啦。我覺得最大嘅 struggle 嘅位就係嗰個連貫性咯。例如我殺一板係好重啦，但係人哋都會有 prepare 啊嘛。點樣可以靠網前補多一板啊，或者係2個人可以快速咁樣連貫地攻擊，都係一個啱啱思考個位咯。我哋啲 pair 比較慢啲咯，即係往往都係可能要真係打多1-2場，即係個人開始有翻啲意識咁樣先做到我哋想做嘅嘢。往往一開始開波都係會懵下未瞓醒咁樣。好啦，咁今日咧就係我哋第1場比賽啦。咁通常第1場比賽咧，我哋都係打得曳啲嘅，因為未入局啊。通常對手唔係太勁啦，但係我哋會打到成隻屎咁樣。咁所以我哋有啲咩策略咧？咁唔好太鬆咯，即係即時第一場，即係可能對手都係啲應該應付到嘅，但係都當每一場都好似即係激烈啲咁樣打就會好啲。我覺得好嘅位咧就係今年轉咗賽制啦，一嚟就係3局2勝，咁其實係益咗我哋，因為通常我哋入局比較慢，所以我哋當第一局咧都係試咯，即係盡量加速咯，感覺睇下點。係啊，即係打翻自己咯，就冇乜壓力。但係如果之前31分就會難啲咯，我覺得。
所以可能覺得仲有好多分可以追，咁樣會比較鬆散啊個人。係啦，咁所以希望今日係 OK 嘅。打比賽非常之重要一個元素就係要分析對手，咁就係睇下我哋用啲咩策略去打啦。咁嚟緊咧，其實我哋條線都幾多比較勁嘅球員嘅，即係我識嘅，因為好多都係我哋嘅師弟妹咁樣啦。咁最近一場咧就係黃子燕啊，我認識嘅佢咧就係單打嘅球員啦。咁同埋佢係非常之好嘅佢嘅技術。咁最近咧，佢嘅高單打贏咗黃永琪啊，我嘅老師啊。如果大家有睇我上年嗰條片，咁所以咧非常之重要啦呢一場。你講佢係單打嘅球員啦，咁單打球員多數一啲控球嘅技術就比較好啦。咁所以如果我哋要同佢打一啲節奏上嘅球路，就應該比較輸蝕。但係我諗我哋仍然都有一啲優勢，就係譬如果假設有個波升到上嚟，你可以做一板重殺，我哋可以做連貫咧，多數嗰分個優勢就喺我哋度。咁所以我諗我哋嗰場要做嘅一啲要提醒自己嘅東西，就係要攞好一啲第一時間嘅波，要攞好個主動，俾自己做多少少進攻上嘅優勢。其實未打今日嗰場比賽之前，一路都幾擔心啦，因為星期四就突然間發燒，都好擔心會唔會影響到即係 worst case 係即係打唔到咁樣樣，但係都盡量俾個身體康復啦。一開始所以開局就有影響，但係湯雞都好好，佢都同我講啊，打簡單啲，即係個波打咗出去先，有啲乜嘢就佢幫我補，咁就其實中途就可以吞翻好，就做翻自己應該要做嘅嘢，就冇特別點樣再諗其他嘅嘢。其實再之後打啲比較多板數，可能都係2-3分，就真係要去唞一唞氣，先可以繼續打到場比賽。咁中途其實都好辛苦，其實第一局都未完，即係可能轉場嘅時候，基本上已經喘得好犀利。去到
二局其實一開始嗰個開局都唔錯嘅，即係其實都打咗段9-2嘅優勢啦。即係 head 緊嘅時候，都一路同自己講要頂住嘅，即係都打到呢個位置就一定係要堅持落去啦。可能有一小部分都知道，如果喺嗰個位置嗰個攻勢突然間就可能俾人攞咗分，俾人斬斷咗，其實都好難再嚟多一次係咁樣加速咁樣連續頂好幾分。所以一俾人攞咗3-9嗰次個分呢，嗰個集中力即刻好似俾人切斷咗咁樣。OK，咁咧就沉澱咗一下之後咧，就想分享翻嗰個感受啦，就係輸波嘅感受啦。咁我諗喺今次嘅比賽入邊咧，其實都冇話 guarantee 到自己一定係攞冠軍嘅。不過今次就有啲輸得 unexpected 咁樣咯，即係嗰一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情緒啦，即係唔開心啊、嘰哩呱啦，即係點樣可以處理得更加好咧咁樣。即係好似有啲竟然係咁樣輸咗，有啲嬲自己嘅感覺。但係我諗比賽就係咁樣咯，即係比賽除咗講實力之外，仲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咯。即係嗰日嘅發揮好唔好咧？對手嘅表現如何咧？或者係我哋甚至係身體上面嘅對自己嘅管理係 O 唔 OK 咧？或者係管理成點咧？即係好多唔同嘅元素嘅。可能我嘅片都係以話即係我想攞冠軍作為一個吸引大家入嚟嘅 gimmick 咁樣，但係好多時候冠軍只有一隊，咁我更加想即係好真實咁樣呈現到一個運動員嘅一個過程咯，即係唔係話你想有訓練就代表你成功，因為好多人都係咁努力，而呢一啲都係最基本咯。但係呢一個就係一個好真實嘅紀錄片咯，即係話俾大家聽，唔係一番熱血就可以做成，而係經歷咗好多次嘅失敗之後，先有機會去成功攞到你想要嘅嘢。咁但係中間失敗與失敗之間，就係我哋學習嘅地方啦。至少我哋喺過程裏面都有堅持有努力。希望呢一份嘅堅持都可以鼓勵翻同行嘅每一個人咯，即係因為運動就係咁噶啦，係咯，非常之多謝大家嘅支持，咁希望咧遲啲繼續有新嘅 challenge 嘅時候咧都可以繼續 support 我哋啦，俾多啲意見啦，係啦，多謝大家，有緣再見，下次再見，拜拜。好開心湯雞今次有邀請到我去為我哋呢個歷史嘅賽事去做一啲少少嘅記錄啦。咁第時可能睇返都會覺得原來撇除學生時期嘅自己，即係打學界嘅自己，原來都有咁樣熱血過一次。但係與此同時都想同啲即係一路做緊嘢又兼顧緊自己運動，即係唔一定打羽毛球，即係無論任何運動都係嘅一啲人都好 respect 自己今次體驗完都絕對唔係一件容易做到嘅事啦。咁都希望自己繼續堅持去，即係都繼續享受即係呢個運動，咁就來年再嚟過咯，係啦。